係啊。要黐翻落去，因為你今日再用嗰啲價錢。唔係啊。頭先第一份係好多份喎。睇下收晒出嚟先。睇點解我戴住？你錄緊影啊？係。嘢食朱古力，朱古力，係我中意食嗰啲港人朱古力箍住嗰個。咁你呢個係？佢咁勁嘅，你估到嘅？因為我中意食嘢咯。呢個咧膠口嚟嘅喎，入住喎。西梅啊！我記得你話會買西梅，好貴嗰隻。啱唔啱啊？唔係好貴嘅。呢排係咪西梅？唔知。唔得個估中咗要開股價。唔中。全部都熟嘅，呢個都係西梅。呢個係咪食啊？而家個個都食㗎啦，低 B。咦！全部都係食㗎。好啦，開嚟。呢個未估喎。有個盒嘅，呢個係用得嘅。唔係。食㗎。食嘅。全部都食嘅。係啊。首先第一個，其實都係一齊食。兩間啊！一包朱古力條。好似咧得獎咗咁樣。我真係好開心㗎，收嘢食。咩呢啲紙都唔要㗎啦，做乜？係啊，我唔點知你啫。西梅，好貴㗎呢隻。第三個，哦，有雪櫃啦，可以擺晒啲落去咧。雪櫃唔想偷食，我要問過我個雪櫃點解冇？好啊。第三個係朱古力點，好，可以返學食。佢全部啲嘢食嚟㗎，我好為食咩？好為食咩？好勁啊！你呢個盒。因為我同你講過啦嘛，同埋我唔捨得買㗎嘛。好，點解成日都唔咁？